好，今日咧會出一個新節目，講下中國歷史，用一種比較輕鬆同平民啲嘅方法，或者好似同朋友傾偈嗰種形式嚟介紹嘅。我咁中意中國歷史，所以出個咁嘅題材嘅節目咧就必然噶啦。今日咧就要講下空城計。如果係歷史迷，特別係《三國演義》嘅 fans 啊，就應該唔會對呢個題材陌生噶啦。喺三國時代就出現過3次咁樣嘅空城計，可惜冇一次喺正史裏面係有提及諸葛亮嗰個空城計啊！我哋今日就係要講下最早嗰個先，因為覺得嗰個先係 original version， 嗰個空城計就係屬於曹操嘅。喺大概西元195年嘅時候呢，咁曹操同呂布呢就喺一笪叫做兗州嘅地方爭地盤啦。兗州咧就係而家嘅山東省西南部、河南省東部以及河北省南部嘅一大地區。嗰個時候咧，咁曹操咧就喺嗰度守緊一個城池嘅。咁你知道打仗係需要好多糧食噶嘛，咁所以佢就派咗佢自己大部分嘅兵力咧走去收割啲麥啦。但係大領落啦，啱啱好呢個呂布就率領1萬大軍嚟進攻喎，點算呢？曹操一睇一算，喂，成副身家仔啊，剩翻1000兵力，點算好呢？咦，突然間曹操有計喎，咁就將所有嘅老弱婦孺呢、女人啊、細路仔啊，就擺晒喺前面負責守城。如果有朋友玩過呢個 poker 的話呢，就差唔多係代表 all in 啦。好，夠膽你就跟啦！當呂布趕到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曹營咧喺西邊嗰度就有一個大堤防，南方咧就有一個密茂嘅樹林。呂布就覺得奇怪，咦？點解冇人防守嘅？只係得啲細路仔啊、女人喺度守城，咁怪嘅？跟住咧就有個擦鞋仔就話俾呂布聽啊，話小心啊，曹操啊多詭計，小心中伏啊！咁呂布就諗下諗下，同曹操交手咁多次，都知道佢蠱惑噶啦。好，唔好中佢計，聽日先嚟再同佢鬥過。咁樣就中咗曹操計，退咗兵啦。咁呂布個豬兜真係咁蠢，第二日嚟挑戰曹操喎。咁曹操今次呢，就係真係有埋伏啦。佢將啲兵力呢，就埋放咗喺大堤防嘅內側同外側，跟住呢，喺營寨裏面呢，就有一批騎兵準備進攻嘅。咁呂布咧就派咗佢自己嘅輕裝士兵去挑戰，點知咧就俾曹操嘅事先喺大堤防埋伏咗嘅士兵包圍住，跟住喺營寨準備好嘅騎兵咧就一齊出去突擊，將呢個呂布咧就打到落花流水，追到佢翻去自己嘅營寨，曹操先收手先退兵啫。空城計咧就係我國偉大嘅兵書36計之中嘅第32計。曹操呢段空城計呢，真係有歷史根據嘅，就係記載咗喺呢個魏書嘅武帝本紀裏面。反而呢，諸葛亮嗰個空城計呢，真係羅貫中作出嚟嘅，真係好可惜啊！但係呢，亦都係好精彩。咁喺呢度就唔講啦，因為應該係耳熟能詳，個個都知道噶啦。其實呢，空城計最早嘅時候呢，就喺春秋時代楚國攻打鄭國嘅時候咧，就已經用過一次噶啦。咁而家各位觀眾有興趣想聽其他嘅空城計嘅 version 咧，咁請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，咁多謝晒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啊，係咁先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咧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咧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